係。哇！呢兩塊自己上到嚟，呢個挨住佢唔好啊嘛。我唔理你㗎嘛。梗係啦，我發現唔係好方。哦。每個水站同埋檢查站關閉嘅時間，大家最緊要嚇，山徑大家都有份嘅，咁所以咧就記住保持環境清潔，唔好亂抌垃圾。每個檢查站、水站同埋終點都有廢物回收箱㗎，咁大家記得咧就係配合義工朋友同埋現場指示，做好廢物分類回收。呢個時候見到 Sammy 同埋 Jackie 仲有我哋嘅參賽者咧，經已喺起點拱門前面準備好啦。又話唔好整遮住咗啦！你做咩唔要啊？乖乖啊！屌！唔該晒！好啦，都係希望喂，做乜嘢啊，威文？冇錯。做乜嘢啊？兩個加油加油！出唔好睇嘅嘢都好晒啦，我覺得已經。睇下啫。你走咁啊係。30咯。加油！係啊。咁啊，早8點到場。8點係 normal 唔係跑 normal 嘅15咯，係。皮片。多位，唔俾我哋出。出佢等呢度打嘅。係啊，呢度。見到相機就跑，跑唔喐啊！大嶼山？哦。加油加油加油！上咗大半啦。係啊，完啦，咪就係平安度。係，之後平路。好快啦，過咗一半而家。過咗一半。係。一 K 過咗一半。上山嘅一半。佢都好快脆咯。我哋而家。小心小心小心！
Hello。有私人部級啊！嚇，私人部級啊呢啲。中東啊，中東啊，中東啊！哇，好正啊！係啊要，係啊要。嗰個冇啤酒啊！冇級啊！爸爸下面先走啊！係啊，好啊，5個口嘅。去啦！喂，邊點啊？點啊？仲有一堆嘢。我行轉啊！喂，走啦！落嚟啊！我哋可能落嚟食多轉咧。喂，輝哥 ，Tasa，加油！喂，攞多個，攞多個，我想快啲散佢走晒。原來你要大家想拍得快，有相機係嘅。唔係擺啲假嘅攝影師喺度係嘛？好似差路影快相，擺個紙牌喺。但係嗰啲車就會車嘅減速，我哋人就加速。我哋影景。你加速啊！你可以突然加速，突然加速。係啊，影色啊，即係。唔好嘥咗啲 power。嚟啊嚟啊嚟啊！影唔啦？實雞影到啊！影我今次影。但影景唔影人啊？我睇一睇你，我哋影相。我一陣3點行呢個。出翻去咯，行翻落去咯，出翻去嗰條路。即係我哋上次，即係行咗唔行呢條正路。因為我上次喺嗰度撞到你哋跑上嚟。因為佢呢度有個一條路㗎。頭先嗰位專登封咗，係啊，就係唔想你哋落去。我第一次係西沙士咧，唔係行呢個正常。我第一次水有變咗西高山。西高山係啊，唔係啊，我上次我出嚟咧，我從加拿大所以佢嗰時有條咁靚嘅路咧，我諗我嗰條咁靚嘅路睇佢做咩啊，老細？老細要棍。做乜嘢啊 Chris？ 你要做乜嘢啊？我要幫佢攞棍咯。咁點解佢咁樣跑住嘅？我揸唔到佢攞支棍啊，大佬。佢落。你哋玩啲乜嘢喺度？落車要爆啊！喂，跑咁快做乜嘢啊？停啊喂！OK，1、2、3嘅。
哇！耶！你睇我好似去街市買餸咁啊！你一抽二啦。啊！好似阿伯去街市買餸咁喎。好似阿伯去街市買餸。迷途小書童。咩啊？好啊！好人啊，係啊，街市買餸碌，買餸碌。咩啊？有。阿威同阿我追唔到聽咗嘛，真係黐線。加油加油！街市買餸碌。加油加油！美好嘅未來有你哋攜手共進，攜手共進，加油啊！大公道，加油啊！一豬一魚，喂，仲喺攞咁多個你？你起個媽做爸爸。好彩呢度冇馬騮啫。喂，花生組，你啲花生有幾多？咁有蟹史泰龍咁啊 ？Rambo，喂，唔好啊！又嚟！哇！要還啊！唔好嚟啊你，追你唔到啊大佬。慢速，你嗰啲叫慢速，大佬。跳成又一支箭啊！有人趕咗去將軍澳做訪問啊！係喎，呢個先緊要啊！係咪揀咗啲種好似啊？就係佢兩個咯。我啊唔識講嘢嘅。講嘢唔識㗎。我一對住我一攞住支咪我就啞咗㗎啦。係咪準備去引水道而家？要落咗個田灣山先。哦。落田灣山就到引水道，引水道就一路都係直路，一路向西啊，一路向西，一路都冇爬頭。咁咪好咯。邊個爬頭就話？你應該早啲爬啊嘛，係嘛？你話你而家依個時候爬頭攞獎啲人都到晒終點。你依家爬頭爬嚟做咩咧？請問你做乜嘢先生咁係嘛？我冇，我路過嘅啫。2-3次啦。阿 Tammy 都係拉溫溫啊嘛。邊個 Tammy 啊？即係細佬過咗身嗰個，知唔知啊？唔識啊？都係跟隻佢。我呢個係。我等佢哋喺度影嘅。見到貼到，見唔到。我500得啦，200咁樣。阿伯落山買餸咁好似。我自己阿伯落山買餸。阿伯要落山買餸啊！山上有啲咩靚嘢賣啊？阿伯？我去買條魚先咁啊！Please mind your step， 小心斜坡，小心梯級。Stand behind the yellow line. I go to school by bus. 小心梯級 ，Please mind your step， 小心斜坡，小心梯級。小心，小心。小心梯級 ，Please mind your step， 小心斜坡，
唔係，係俾啲壓力你啫，但係我唔爬頭啊。俾壓力我，想爬頭我睇你個樣。製造啲沉重腳步聲俾你聽。我揦住碌棍即刻唔識喐我啫。13.4機。呢啲咪跟阿 Tiffany 一齊咩？係啊，前面咯。前邊。我哋影呢度啊，我哋影呢度啊，我哋影呢度。加油啊！仲有350米就到終點啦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你拍片㗎？我拍片啊！影到你哋啦！但係調翻轉字喎，我哋要調翻轉企呢度喎。加油啊！好，得啦，企喺度啦。加油！辛苦晒啊！keep 住。小心啊！行啦！去，到咯喎！快啲啊！哦！仔糕。15公里跑米球團體啊，第2名。你要紅豆定芝士啊？有啲咩未揀㗎？紅豆同芝士。紅豆啊。要唔要畫筆啊？唔該晒，多謝支持啊！落米球。